嚟到清遠帶住小朋友，除咗去出名嘅長隆或者希樂谷之外，仲可以跟我哋咁樣去玩㗎喎。但係如果你肚餓，可以喺酒店買嘢食。酒店漂流河多達35個天然溫泉池，盡在河中溫泉。我哋仲體驗埋黃藤合滑車。另外喺清遠國際酒店住咗汽車主題房間，有小朋友鍾意揸嘅電動車啊！首先嚟到清遠河中溫泉古龍及 Frog 酒店，呢間酒店大堂都偏向東南亞風，嚟到呢度覺得好有度假嘅感覺。咁而家我哋咧，首先咧就去咗玩漂流先啦。河中溫泉喺邊？係位於有溫泉之鄉之稱嘅清遠三坑鎮，呢度分別有52間各具特色嘅溫泉別墅。嚟到漂流河，可以留意返日間嘅開放時間，就快要開放啦。漂緊啦，而家咁要提一提有一樣嘢咧，就係啲水咧，原來係暖水嚟嘅喎，真係意想不到。咁就算天氣凍嘅時候咧，過嚟玩咧都好適合喎。同埋佢呢度咧係可以有船長提供啦。咁如果唔用船長嘅話咧，咁就咁漂咧都可以嘅。我覺得係一個非常之適合親子家庭嘅一個活動啦。夜晚嘅漂流河係更加靚㗎，週末仲有螢火蟲活動添，但係要留意返活動嘅時間啦。呢一度仲有魚療池添，我哋可以坐喺個池邊嗰度，俾啲魚咬腳仔啦，好凍喎。呢個池水係偏涼，仲見到好多密密雜雜嘅魚添。呢度咧有好幾個溫泉池嘅，咁呢一個池係37度嘅啫，咁再前面啲呢一個咧就41度嘅喎，咁就熱好多啦。跟住我哋嚟到玫瑰花浴池啦，咁呢個池咧係38度嘅喎，個天又黑晒，所以我好舒服啊！我覺得呢個池好舒服。玫瑰花本身係一種中藥材，具有和血同埋止痛嘅功效，仲可以治療月經不調添。摩洛哥風設計嘅泳池打卡超靚，泳池隔離就係餐廳。酒店提供唔少嘅親子活動，夜晚可以留返喺度假村度食嘢。我哋今晚就係松露餐廳度晚餐啦。邊邊表演撈起。呢一份蠔皇撈麵超級大份喎，而且麵條口感都啱啱好喎。啱啱咧就上咗個咕嚕肉啦，外皮香脆，裏面嘅肉有冇索汁，同樣都係夠大份。另外仲有餃子，小朋友最中意上面嗰層脆卜卜，餃子夠大隻，餡料唔少，韭菜香皮油脆，
食飽飯周圍行下先。夜晚發現有兔仔，隨街走嘅兔仔。因為我哋呢就喺度探緊兔仔、夜探小兔同埋松鼠。兔仔欄呢度就有3隻兔仔喺入邊。至於松鼠呢，就係喺樹上面啦。嗰度，我哋睇下邊度有松鼠先。呢見到啦，隻松鼠喺度啊！呢度嘅溫泉區呢，都要拍卡入閘入去嘅。呢一棵石榴樹，佢嘅特別之處係用75度溫泉水煮鵪鶉蛋同埋雞蛋15分鐘，都係嚴選清遠本地嘅生態蛋喎。全程都唔需要人手去加熱。咁打卡之後呢，可以試下呢一口千年珍藏嘅雞蛋味道。蛋黃呢係綿密流心，口感好特別嘅喎。小朋友又可以玩桌球。呢一個呢係個激流衝擊池喎。溫泉區呢一邊呢就係個美食坊喎，就係俾你哋浸溫泉啊，咁到攰嘅時候呢喺度食下嘢啦。有啲咩食呢？主要係一啲青瓜啊、番石榴啦，同埋啲水果。咁今日呢，就個糖水呢係綠豆沙嚟嘅喎。要讚一讚酒店嘅就係呢度嘅設施活動好多元化，而且好適合一家老友過嚟度假喎。職員呢做嘢又夠主動，房間同埋度假村嘅範圍都好大，綠化維護又唔錯啦，可以見到好多綠色嘅植物，亦都好適合打卡喎。不過呢，就係唯一一樣嘢啦，就係要坐滴滴啦或者自駕過嚟啦。好 ，room tour 要開始啦！今次嘅親子 staycation 嚟到清遠河中 Frog 溫泉酒店。咁首先入開門，你見到一個好有特色設計嘅屏風嘅位置喎。咁我哋入嚟望下咯喎。跟住就見到呢一邊咧有個窗啦，個窗都會有特色啦，個設計。咁呢一度咧就係有放行李嘅地方。咁呢間房嘅採光嘅設計咧，都係好有一個摩洛哥嘅格調嘅喎，包括燈光啊，同埋間房嘅 style 都好摩洛哥色啦。呢度咧就有2張床嘅，一張大床，一張係俾小朋友瞓嘅床啦。呢度有張梳化，電視機就係呢個位置。咁呢一度咧仲送埋個下午茶，有水果啦。同埋仲有啲小食嘅，可以俾我哋免費享用。mini bar啦，入邊嘅飲品都係免費享用好中飲品。咁呢一邊咧就係掛衫嘅位置啦。同埋呢度嘅浴室同埋廁所咧係乾濕分離嘅喎，都做得好好，同埋咧而且係好大嘅。睇下個浴室先，呢度就係個浴室。咁有張凳提供到啦，呢度一樣係有花灑啊，有沐浴露啦。咁呢一邊就係個廁所啦，可以去睇一睇啦。咁至於呢一個位置咧，就係我好中意嘅一個地方喎，就係咧仲有個戶外嘅溫泉池，我哋出嚟睇下先。係寧願拍米啊！哇！呢個溫泉池係十分之大嘅喎。夜晚我哋即刻享用我哋房間嘅戶外溫泉。呢度酒店房間嘅天花板設計好有東南亞嘅感覺，仲配有一把風扇燈。早晨到第2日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就喺呢度食自助餐啦。頭先咧就拎咗一啲食物啦。呢度咧最特別咧就係咧佢係有
點心喎，一籠籠咁拎翻嚟喎，有幾款點心揀啦。咁咧仲有一個好特別嘅咧，就係蜂蜜水啦。咁蜂蜜水咧，平時咧我就其他酒店咧係暫時都未見過嘅。咁佢有教你點樣飲嘅，咁要熬勻佢啦，上面有啲蜂蜜喎，跟住再撈埋一齊飲咁樣嘅。我覺得呢支嘢幾特別喎，咁可以攞嚟試下啦。你覺得邊樣最好食啊？酸奶係咪最好食啊？你覺得？小朋友最中意食呢度嘅酸奶喎。跟住又係望下自助早餐有啲咩選擇咯喎，見到有好多款嘅蒸點心選擇，有蒸包、牛仔骨、鳳爪、乾蒸燒賣嚟嘅喎，蝦餃、金錢肚都有喎。跟住仲有啲熟食，分別有蘿蔔糕、農家豆仔翅同埋雜菜心。手工豆仔翅嚟嘅喎，原來咁同埋都要試下呢一度嘅溫泉水煮蛋喎，即係我哋琴晚同大家分享過嘅，仲有番薯、腸粉、粟米同埋淮山等等。呢一邊仲有韭菜煎餃同埋太陽蛋，呢個係炒米粉、腸仔。仲有南瓜雞肉粥、五穀雜糧粥，都係一啲好地道嘅早餐啦。仲有蜂蜜水啦、乳酪、蛋糕仔、一啲甜品啦、水果。仲有一啲包餅類、花茶飲品啊、豆漿啊、椰奶都喺度啦。仲有穀物早餐添。食咗早餐之後，我哋就喺餐廳隔離呢個泳池度游水。呢一個漂浮早餐其實呢只係供打卡用嘅，咁裏邊嘅食物全部都係裝飾嚟㗎，都唔食得㗎。跟住落嚟嘅活動就喺度假村度踩下單車。喺呢度游水嘅話，仲有泳圈同埋浮板可以借用嘅。呢個小童玩樂區域嘅池水都係溫泉水嚟嘅。除此之外，呢度仲有一個好有大自然氣息嘅健身室。每逢週末嘅時間，泳池隔離會舉辦兒童活動，而呢個畫板都會固定喺呢一度。鍾意嘅話，可以喺呢度畫畫。今次我哋嚟到清遠河中溫泉 Fuk 酒店呢度玩呢，佢呢就好好嘅，有一張導覽圖俾你嘅，咁大家可以望清楚有啲咩活動想玩啦。咁佢有寫明有咩活動啦，同埋啲時間喺入邊嘅喎。咁大家記得留意呢一張圖啦。咁喺房間啊同埋前台呢都會有嘅。咁另外啦，住呢度都係玩水啦，又有溫泉啦，又有泳池啦，同埋仲有漂流河喎。咁大家如果唔記得帶防水袋都唔緊要，因為呢度呢有提供俾你喎。所以呢個服務呢都唔錯喎。2 hours later，黃藤盒啦，咁呢一條就係天門聯廊啊，叫做即係玻璃橋嚟嘅。咁如果有時間呢，都可以上埋去睇一睇。因為今日呢，我哋遇上落雨啦，所以我哋就冇上到去啦。我哋呢就買咗滑車飛啦。咁而家呢，首先呢就坐觀光車上去先，咁係包埋觀光車啦。咁我哋喺美團嗰度買嘅，98蚊一個人。咁而家坐觀光車上去之後呢，就會喺上面用滑車滑翻落嚟啦。建議大家過嚟黃塔上山嘅話，都係坐返纜車，因為喺纜車站隔離呢，就係滑車嘅位置，咁樣呢就會更加方便啦。揀好戴好頭盔之後，就可以跟職員嘅指示準備出車啦。出車，
都係建議大家好天嘅時候嚟啦，因為落雨嘅時候呢度嘅山路有啲濕滑，而且見到路面比較多沙石同埋樹葉，咁我拍嘅時候仲有啲蹬喎，路程都有啲顛簸，咁所以體驗感就唔係咁好啦。咁再一次證明咗天氣係好重要嘅。落到嚟嘅時候發現咗呢一個打卡嘅位置喎，大家可以打下卡啦。仲有寄存物品嘅地方。肚餓嘅話，呢度都有好多唔同嘅小食啊、飲品可以買嘅。今晚我哋咧就喺呢一間國家餐廳度食嘢咯喎，我哋入去食嘢先啦。入餐廳前會先經過呢個好清幽嘅院子，咁就喺呢個門口度入去啦。我哋而家坐低咗咯喎，咁呢一間西餐準備嚟，西餐廳咧，我哋我有而家揀啲嘢食，我哋介紹一下喎。所以啲周邊係成數咩嚟㗎？我哋要睇清楚啦。呢一間西餐廳咧，佢係一間好適合打卡嘅餐廳嚟嘅喎。咁如果中意打卡嘅朋友啦，都可以過嚟試下啦。同埋食物嘅質素咧仲有啲都好高喎。呢度係執貨嚟㗎，小心啊！係啦，咁呢個食物質素又唔錯啦。咁陣俾大家睇一睇啲食物啦，上小朋台嘅時候友就有呢個小朋友用具，係啦都非常好嘅。仲有小朋友嘅餐具提供嘅添，仲有博卡起國卡起字嘅紙巾。嘅紙巾。我哋嘅餐台仲有一啲好靚嘅佈置，係俾我哋打卡用嘅。而現場嘅燈光亦都好適當咁調暗咗，更加配合呢度嘅氣氛。咁所以見到好多情侶都會嚟打卡嘅喎。仲有好多唔同嘅特色座位可以打卡喎。呢一間院子餐廳係由一間舊式嘅房去改建嘅，咁所以見到呢度嘅環境都係比較復古嘅，更加適合打卡啦。而我哋嘅菜式就分別有藜麥堅果芒果沙律、泰式酸辣雪花松板肉、葱花黃油牛板腱、綠帽子鮑汁口蘑，仲有呢一個泰皇海鮮炒飯。我哋嘅菜都上齊咯喎，而家等我試下野生泡沫蘑菇湯先。咁呢一個湯呢，成個湯都係有好濃烈嘅蘑菇嘅香味喎，聞落去都好香喎。呢一道菜綠帽子鮑汁口蘑係小朋友嘅最愛。牛展係自己去烹調嘅，牛油煮溶咗之後，我哋就將牛展去反轉。呢個芒果沙律咧好多配料啦，同埋咧係好香嘅芒果味，同埋仲有粒粒嘅芒果喺入邊。嗱，而家我哋咧煮溶咗個牛油咧，就反轉啲牛，再煎一煎佢。咁煎到自己覺得熟啦，係自己中意嘅口感啦，咁就可以啦。之後咧就試下呢個綠帽子鮑汁蘑菇啦，呢一個係同埋同入邊嘅醬料都好夾。泰式菠蘿海鮮炒飯，咁佢係有少少辣嘅，咁個上菜有啲肉鬆喺入邊喎，佢有啲肉鬆嘅味道啦。個飯咧係好入味嘅。好啦，咁試埋個牛嘅，呢個牛咧我哋係知道大約60成熟啦。咁佢個牛油味咧十分之香濃，同埋佢個質感都好嫩口，唔會鞋啦。一陣間再睇埋個豬頸肉都係切得十分之薄片嘅。夜晚嘅院子餐廳咧掛滿晒柔和嘅燈光，除咗食嘢之外，記得都要打埋卡啊！今晚入住呢一間酒店清遠國際酒店，係位於市中心嘅，有直通巴直到。最特別之處，佢係有架電動車喺房間，電動車可以喺酒店範圍入邊駕駛，房間都可以玩，小朋友真係十級歡樂。架車真係開得快
啊！你呢間房有啲咩設施㗎，謙謙？有架車啊！嗯，呢架係咩車嚟㗎？過嚟睇下啦，呢一度有音樂嘅。音樂模式。哦，仲有歌聽喎，原來對住個江景踩車喎，我哋。藍牙模式。仲有條鎖匙要開嘅，咁呢個就用褪後啊，褪前咧佢褪前。咁見到隔離呢個係車主題嘅床嚟嘅喎。因為呢，哇，謙謙，因為我嗰架電單車就係車啊，所以張床都係車啦。哇，連張床都係車嚟嘅喎，即係成間房都係你中意嘅 style 嚟嘅喎。哇！我瞓下覺先。我一條鎖匙一定要掹咯，完全嗰就好容易不斷開住啊。電視機喺呢邊啦，啦，跟住呢一邊呢，插完咗電之後，人哋就係個大人嘅房啦。小朋友另外一邊，大人房就喺呢邊。呢邊又有個電視機喎。呢度呢又係望江景嘅。房間樣都係好舒適啦。mini bar 就喺呢度啦，提供到2支水啦。由於呢一間係親子房，咁所以有個小朋友嘅杯同埋支小朋友嘅飲品。呢一邊呢，就係個坐廁同埋旗杆嘅位置啦。洗手盆，仲有埋浴缸添。咦，原來仲有提供埋兒童沐浴嘅玩具喎。另外呢，酒店仲提供埋個浴球俾小朋友沖涼用喎。呢個真係好少有啦。喺走廊玩電動車 check in 咗嘅時候呢，開始玩啦，咁以為個電動車壞咗，因為冇反應。好彩之後發現呢，只係唔夠電，咁充咗電之後呢，就可以繼續玩啦。第二朝嘅早餐就喺聖保羅西餐廳度享用，睇下咩食啦。有好多款嘅飲品同埋水果，包餅類就喺晒呢邊。另外有啲西式嘅煎炸食物，茶葉蛋同埋烚蛋。有各款小菜，小米同埋雜糧粥，石磨腸粉同埋生滾粥都有啊，記得要拎啊！我就拎咗一份豬肉雞蛋腸粉。味道都唔差喎。另外仲有各款蒸包、糯米雞同埋糕點。值得一提，仲有唔同嘅養生飲品喎，超多選擇喎。另外呢度仲有個兒童樂園，就喺餐廳出面嘅。因為樂園雨水就唔係太多人玩啦，見到有滑梯，仲有小朋友都好鍾意玩嘅搖搖板。好開心啊！點點夾到啦，成功！座駕可以泊喺餐廳門口入去食個早餐先，
喺退房前都可以不停咁玩電動車。綜合返呢2日一夜，講下呢間酒店嘅利與弊先。首先係電動車主題房間，真係夠晒堅味，房間又夠大喎，而且交通都好方便，由香港市中心直達酒店門口。酒店係位於一線江景嘅，咁景觀係十分之好嘅。如果要去黃騰峽或者古龍峽嘅話，亦都好快好方便，車程大約20分鐘。但都要留意下，酒店呢係比較傳統嘅舊式酒店，而且距離商場都有一段路程嘅。喺大堂玩完車啦，我哋返上去房間啦，準備退房啦。偏偏嫲，你鍾唔鍾意今次清遠呢2間酒店啊？中意。清遠去香港全程有直通巴直達，非常方便。多謝大家收睇今次呢條片啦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